Coffee 竟然因為個廁紙筒所以要去睇醫生，唔通倉鼠連廁紙筒都唔玩得？想知多啲嘅就睇下今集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啊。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好多鼠奴都會俾廁紙筒或者紙盒倉鼠玩，點知我哋竟然連俾倉鼠玩廁紙筒都可以出事咁黑仔。而家就嚟睇下 Coffee 咩事啦。去片。上2個星期我哋發現 Coffee 頭頂突然甩毛甩到去背脊，覺得呢個情況好熟口面。冇錯，就係之前 Coffee 俾蟎蟲咬都係咁樣甩毛噶。我哋於是就帶 Coffee 去獸醫度 check 下，順便叫獸醫幫佢做埋個全身檢查。獸醫話 Coffee 整體嚟講都好健康，不過就重咗啲咁啦。Coffee 成190g 重啊！係啊，不過關於甩毛方面，獸醫檢查完之後就話除非去化驗，如果唔係都好難肯定係啲乜嘢令到 Coffee 甩毛。不過佢話 Coffee 之前因為試過俾蟎蟲咬，所以甩毛，同今次嘅情況都好似，所以就開翻同一隻藥俾佢啦。我哋返到屋企同上次一樣，將個籠重新大洗一次，換晒啲玩具同木製嘅嘢。其實我哋平時已經清籠清得好密，又會消毒，點解都仲會有蟎蟲嘅呢？最後我哋發現個元兇竟然係呢個廁紙筒啊！平時我哋都有俾 Coffee 玩廁紙筒同埋紙盒噶啦，點解淨係今次有事呢？首先講下點解廁紙筒會有蟎蟲先啦。其實卡紙做嘅嘢不嬲都容易有蟲蟲滋生，尤其是喺潮濕嘅環境，啲蟲蟲就會滋生得特別快。所以我估計今次個廁所筒點解會出事，就係因為撞啱天氣潮濕，有蟲蟲滋生咗，但係我哋睇唔到啊。咁我哋可以點樣預防呢啲蟲蟲呢？第一個方法就係喺開一卷新廁紙嘅時候，就即刻掹個廁紙筒出嚟俾倉鼠玩啦。係喎，通常廁紙都係個別包裝嘅，正常喺開封之前都唔會咁容易有蟲蟲滋生。反而如果等用完卷廁紙先俾佢玩，喺中間嘅時間，蟲蟲可能會慢慢喺廁紙筒滋生，之後再俾倉鼠玩就 GG 啦。第二個預防方法就係唔好用擺喺廁所嘅廁紙筒啦。廁所潮濕又容易有細菌，係一個好好嘅環境俾蟲蟲生長噶。第3個預防方法就係要勤力啲換擺咗入籠嘅紙筒或者紙盒啦。倉鼠籠尤其係膠做嘅籠或者玻璃缸都容易積聚濕氣，勤啲換新嘅紙筒或者紙盒就可以避免啲濕氣令蟲蟲滋生啦。第4個預防方法就極端啲，擔心就直情唔好俾卡紙做嘅嘢倉鼠玩啦。的而且確，現成買返嚟嘅倉鼠玩具多數都經過加工或者消毒，一般都比較防菌防蟲嘅。如果好擔心啲卡紙有蟲蟲嘅話，就建議俾返倉鼠專用玩具俾鼠鼠玩啦。另外，其實倉鼠嘅體質都會影響佢哋對蟎蟲嘅預防能力㗎，所以第一樣要留意嘅就係如果倉鼠天生皮膚健康麻麻地，就建議唔好俾卡紙做嘅嘢佢哋玩啦。情況就等於我哋人類有皮膚敏感嘅話，都會避免敏感源一樣嘅。第2樣要留意嘅就係要確保鼠鼠有均衡嘅營養啦。倉鼠天生個身都帶有少少蟎蟲，但係免疫力好嘅倉鼠係可以自己控制到啲蟲蟲嘅生長，唔會因為啲蟲蟲影響健康㗎。所以只要俾均衡營養鼠鼠，得閒俾佢哋食下新鮮嘅蔬果，等佢哋有多啲維他命，然後再確保佢哋有足夠嘅運動，咁大部分嘅倉鼠都可以靠抵抗力控制身上面嘅蟎蟲㗎。Coffee 滴咗藥之後2星期，終於都冇晒事，仲生翻啲毛毛出嚟，靚女晒啦！大家如果有防止蟎蟲或者其他蟲蟲嘅心得，都歡迎留言同我哋分享㗎。如果想睇下其他講倉鼠疾病嘅影片，就撳呢度繼續睇落去啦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